老屎忽你點對新人，對佢哋好好，唔明點解啲人要屌。我出嚟做嘢嗰時俾人屌，好唔中意呢隻文化。講真，我都係睇人嘅啫。係咩？你作為老屎忽，你有屌過人嘅？你機場嘅時候？我會小閪啦，即係嗰啲柒下咧，又唔撚醒目嗰啲咧，嗰啲就一定屌嘅。Tommy 呢個嘢係點搞啊？Sorry，我唔記得咗，我知你講過㗎，可唔可以講多次啊？呢啲 OK，呢啲 OK，呢啲 OK，呢啲又 OK，即係刷下教完唔記得嘢喎。教一次唔記得 OK 嘅，如果你教兩三次、三四次佢都係咁咧，就唔 OK 啦。但係啱啱入嚟嗰啲新人咧，佢哋有時咧以為自己好撚勁又唔撚識，跟住人哋講嗰時你又唔撚聽，跟住我呢啲咧我就唔係你自己做啦，你咁撚勁，你咁撚勁你自己搞得屌。算係咁啦，你啲唔係屌啊！啊，你自己做啊！屌，我唔撚識教你啊！咁樣咯，我會。跟住佢，我會閪鳩佢啊！佢點反應啊？唔撚出聲跟住真係自己做。自己做咯，屌！因為我係夾住喺嗰啲叫做有啲經驗嘅同事啫。但係又未知係佢上司。我冇義務教佢噶嘛，即係佢俾人屌就唔係我屌噶啦，一定就係俾我啲更加高級嘅人屌鳩佢噶啦。咁我咪睇住佢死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我唔會鬧佢噶嘛。如果你有心問我咧，我會教你嘅。係，但係我又唔係佢直屬上司。係啦，我係義務教你嘅啫，我只係多你少少經驗可以教你嘅啫。但係如果你態度好，或者你又聽教嗰啲聽話咧，教兩次又熟嗰啲咧，呢啲就睇教。即係你樣衰擦下嗰啲冇乜所謂，你個性格一定唔可以閪先咯。尊重老屎忽先啦，係嘛？係啦，起碼你要尊重。知道自己唔識嘢先。因為你菜鳥嚟㗎嘛，屌你入到嚟梗係聽教聽話先，一嚟就識㗎啦，唔使教啦，我喺隔離睇你兩次得㗎啦。係啦，咁你有啲咩唔識，你唔好問我咯喎，記住。你唔好問我，你自己睇得㗎咯喎。又唔撚順啊！我屌啊！屌！我以前做 Burger King 啊，我諗翻起我自己都覺得自己好撚 bitch 啊！你有少少嗰啲辦公室政治演戲嗰啲咧，即係我以前做 Burger King，你知道咧要燒肉噶嘛，你嗰啲牛肉嗰啲漢堡扒要燒噶嘛，咁我哋差唔多去到收工啦。收工嘅時候咧，啲嘢要收噶啦，差唔多收貨噶啦嘛，即係準備執鋪收晒所有嘢，就準備收爐咁樣，係啦，擺喺雪櫃。基本上咧就冇咩都冇，即係我哋以前咧呢度係一個燒肉爐啦，下邊係一個冰櫃啦，你就喺下邊攞啲肉餅咧就抌上去燒嘅啫。跟住咧嗰陣時要洗嘢喎，咁下邊嗰個櫃咧要洗啦嘛，跟住咧就唔可以俾你擺肉啦，即係總之有一袋肉啦，你就手揸住喺度燒，咁跟住因為嗰陣時準備收工啦，冇任何嘢，嗰度冇台俾你擺呢袋嘢。咁你就擺個鐵板上面啊？我唔諗我揸撚住，我用隻手揸撚住，之後要夾一塊咧就喺個袋度揸住，我全程揸住，我就扮慘，哇屌冇人嚟，哇好撚重啊呢袋肉，我就係咁燒，我就喺度扮撚晒嘢，哇好撚重，屌好撚攰。跟住有個前輩，有個經驗多少少嘅同事，喂阿仔唔使咁辛苦喎，嗱攞棟麵包架擺喺度，咁樣咁咪可以輕鬆啲燒咯。你估我唔知咩？我就要佢走嚟幫我啫嘛。你明唔明啊？點解你要即係你扮傻仔？我就扮傻仔。咁有咩好處咧？你扮傻仔，點解你唔可以醒目少少攞個麵包架自己整嗰個你個上司？幾醒喎 Tommy。因為佢覺得呢個人順啊，佢就會哇好控制。呢個係啦，會特別看護你。係啦，即係錯都唔會屌你。嗌呢條友戇鳩嘅，唔好屌佢。唔係，因為其實你眼前所有嘢係冇嘅，嗰個麵包架咧係佢攞出嚟俾我先有得用嘅。你明唔明啊？咁你係扮唔知定真唔知咧？我係真唔知嘅。咁你扮乜？我唔係扮，我可以開聲問佢。你最多係扮辛苦咗好多咁樣啫。好撚重啊！即係我可以同佢講，有冇啲嘢可以俾我晾撚住呢袋肉啊？我拎住嚟燒好辛苦。咁佢就會覺得哇！屌你咁撚多要求，你拎撚住咪算咯？你明唔明啊？你意思就係你知，即係咁樣係一個唔 efficient 嘅一個方法。係。但係你又特登咧就做俾佢睇，但係你唔講出口。係。特登喺演技上面補救就哇！我又冇去到咁撚誇，屌你！跟住佢就可以即係許出口先，咁顯得咧你就唔好咁柒，就自己主動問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你見到個新人入嚟，你見到佢咁辛苦，喂仔呢度我攞個。哦，即係你俾啲成功感佢。少少啦，一半一半啦。即係佢我又教到人啊。係啦，佢對我嘅戒心又冇咁撚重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你直接劈頭，喂師兄。好撚重啊袋嘢，你可唔可以揾啲嘢俾我晾撚住燒啊咁樣？你就覺得咁話呢條友用手攞咯，咩事啊？咁你點鳩我做嘢？咁但係其實佢就係想方便啲做嘢啫，係啦。我就諗埋呢一點，我屌你！
你明唔明啊？大家 Burger King 新人王啊，冇錯，即係老屎忽嗰啲心理狀態俾你照顧晒喎。綠茶啦，總之就係、所以我係好明白嗰啲綠茶佢哋諗緊啲乜嘢嘅。攞最低工資都咁多係咁噶啦，呢個係職場嘅生存法則嚟㗎，屌！係啦，扮弱勢社群課同情，係啦，我係最撚中意用呢招嘅。你唔係，因為你呢幾年就係部署咗呢樣嘢出嚟。你扮弱勢社群係最撚有用㗎，即係啲人咧係唔撚中意太撚醒目㗎。你如果你太醒或者講嘢係好撚勁啊，自作聰明啊嘛。係啦，佢哋就會覺得哇呢個人講嘢好撚串喎。雖然你係醒，你醒還醒，但係你所有嘢都好撚直。好 show off。屌你咁撚 soft，咁搞唔掂。嗱，你最緊要咧就一定要係扮蠢。你醒還醒，你醒得嚟你要識得扮蠢。咁嗰啲同事啊、前輩嗰啲可能都會中意你多啲啊，看護你多啲。哇！咪師傅好勁。只能夠講呢個職場生存法則，大家要學。出到嚟咪撚扮醒，即係你醒還醒都好，收斂下，唔好醒過頭。你真係醒，你有料醒都好，你去到咁上下職位先。如果你菜鳥咧，你有幾醒都冇撚用㗎。哇！因為你係菜鳥嚟㗎咋。俾你教到做人喎。唔係啊，因為你菜鳥，你咁撚醒做咩啫？冇撚用㗎嘛！你做管理層你就咁醒，你對住啲菜鳥你就可以用好撚醒嗰套對翻佢哋。但係你一個中下層、中層或者係一個低層嘅人士，你咁醒冇撚用㗎。有料，果然係打過咁多份工係有啲經驗啦。所以其實咧，如果我去日本咧，我去日本工作啊，我覺得我係會融入到完。我融入到佢嗰個職場嘅。日本嘅職場係點樣咧？因為我最近碌到個 IG 咧，係一個中國人，佢就去咗日本打工，佢就喺度教一啲同路嘅人啦，去日本嘅一啲職場求生嘅技能。你就要好識得去俾啲，係啦，你要好識得去俾啲位俾啲老細咧去贏。唔係，總之佢係扮得好撚神似嘅。嗰啲樣真係你，即係你明？係啦，看到呢，即係你個老細，即係你同嗰啲老細去食飯嘅時候，啲老細喺度講啲嘢嘅時候，你明明知你都扮唔知。乜㗎？係啦，乜㗎？咁樣嗰啲你好撚識得演，跟住就好好地去配合佢哋咁樣咯。日本人係咁喎，係啦，尤其是啲女仔都係啊，喺男仔面前咧。係。我覺得我係可以做到呢啲，我係生存到嘅。但係會唔會影響到你升職咧？如果你 keep 住扮弱勢社群，當你開始混熟咗啦，你就開始滲翻啲嘢出嚟俾人睇咯。你就唔使扮傻啦，熟咗啦。如果你估真係戇鳩咩？我醒撚過你啦咁樣。乜㗎？